呢個字係警察，讀嗰陣時候最好咧頭一個音節用個模糊元音 police， 唔好講 police 啊，好肉酸嘅。警方即係講晒所有嘅警察啦，就喺呢個字前邊咧加個 the police， 記住咧係複數名詞，即係話咧 the police are、the police have 先至得。如果要選翻個單數嘅名詞咧，你一定要講 the police force 或者 the police department。男警員就係 policeman， 單數複數一樣照咁樣發音。女警員呢，一個就 police woman， 多過一個 police women。嗰啲 PC 咧原來就係 police constable。嗱，呢個字係 con 行頭啊，但係正宗嘅英音咧要講 constable 嘅。喺外國見到警察咧，可以用呢個字打招呼，大家都接受㗎啦。officer。警員有一個花名嘅噃，我相信你都知啦，就係 cop，亦都可以叫做 copper， 係無傷大雅嘅。英國咧有個 Bobby， 聽講而家唔係好興添。